係咯，咁我啲圖咧，咁就都係咯，慢慢慢慢都得到好多朋友嘅收睇啦。咁希望你哋有機會咧就嚟日本和歌山啦，係咯。咁我就喺日本和歌山咧有古民家啦，有花啦，係咯，多謝多謝。好啊，好啊，好啊。我先犀利我先㗎呢個係其中兩隻有7隻啊，日日都要為佢哋而服務佢哋幫佢哋有你知鏟屎都唔係咁容易做要沖涼啦，係咪先？又要食啦，呢個我媽媽我媽媽今日都係母親節多謝多謝，哎呀